啲我哋上層啦，大風扇仔啦，大個一個大嘅風扇啦，大嘅風扇。出街買嘢，腳步要快。呢輪優惠錯過就冇，快啲嚟掃貨。有拉鏈環保袋，實用又環保，6蚊一個，方便攜帶。去約會上香噴噴。跟住啦，香水。我哋上面呢度啦，大型嘅擺台嘅風扇啦，座位風扇。呢一款咧就可以加水落去嘅，咁佢就會噴啲水霧出嚟咁樣。呢款就200啦，普遍呢邊都係賣緊128去到198㗎啦。有結實。對於中意旅行嘅朋友，我哋地太多陳單人、雙人旅行地套都有，讓你喺旅途都能有個舒適嘅小窩。一次性用。跟住呢一度就我哋啲手提風扇啦。咁手提風扇我哋分兩種啦。呢款有導片嘅，佢係會凍嘅。咁啊有2個掣嘅，咁係長撳啦。呢個就會有綠色呢個雪花喺度咧。呢塊嘢就會開始凍㗎啦，顏色位置會開始出水嘅。其他款式都係啦，其他款式一樣有啦，都係有開關掣同埋有雪花掣。雪花掣只要你長撳啊，就會有㗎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塊嘢係顏色位置係導片嚟嘅，製冷嘅負責。協議十足，小家電區有好多實用小家電。呢樣啦，長撳都會有綠色，全場好密，綠色雪花，一站式購物天堂，快啲將綠色雪花就會出現啦，就會凍，呢度會冰凍，陣間應該好明顯會見到有水痕，即係我而家篤一篤佢咁樣，你見到啦，有水痕㗎啦，係有啲水漬喺度㗎，係真係凍㗎。咁啊，隔離呢幾款咧，呢個都開始啦，嚟啦，製凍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就冇嘅，咁但係呢啲咧取而代之就係佢哋會有個好大嘅 mon 咁樣顯示啊，去到82力度，啊都唔弱㗎啲風，隻都好勁啊！數字顯示啦，咁我哋呢啲就比較大嗰啲啦，個手板咁長。下邊呢啲咧就短個手板啊，遮得晒嘅。呢啲都係講緊80幾蚊，風力唔會弱得去邊，一樣都係咁大風，而且都係 Type C 充電㗎嚇，冇影響。細個擺喺袋仔。呢個係最細個㗎啦，都係88蚊。啊，細個，仲有埋數字顯示添。細個真係一個手板手掌都冇啦。呢隻啦，夾台風扇啦，細個咁樣可以夾住佢咁樣。呢啲細個俾小朋友玩，又可以做埋手機支架呢款。呢款都係賣緊19蚊啫，可以見到。19蚊可以做手機支架，又可以有風扇嘆啊喺張台度。哇！6蚊一個，方便攜帶。去約會上香噴噴，我哋香水最低10蚊，噴一噴，魅力4成。斬男斬女唔使愁，就咁樣嘅。呢度啦，佢有4個檔校啦，1、2、3、4個檔，亦都有鐘數校。你想1個鐘佢就識嘅，就呢個；2個鐘就呢個識，咁樣啦。雙人旅行地套都有，讓你喺旅途都能有。咁佢 Type C 充電嘅，一次性浴巾4蚊一包，方便又衞生。1包壓縮洗面巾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啲功率都係10W啊，2A 電流咁樣嘅啫。地下一層有超多實用嘢，家庭用品一應俱全，滿足你日常生活嘅各種需求。咁佢吊喺度都好靚啊！款式多多，學生辦公都可以揀到心頭好，五金用品質量一流。跟住隔離我哋仲有啲掛線、掛頸嘅。掛喺條頸度啦，咁就喺呢度下邊出風，一路吹上嚟。各類茶葉任你選，掣喺隔離啦，就咪圖前頭全部都跟一條 USB 嘅充電㗎啦。用小家電，
為你一樣啦，同款嘅。便利。咁佢後邊啊匿埋咗個夾海風扇，實惠。又係夾住啦，咁啊可以喐成支喐咁吹下掣喺嗰度。衝！歡迎光臨優惠多品網站，更多優惠等你來選。嗱呢個啦，呢啲暴力風扇，呢個都係賣緊158蚊。係啦，都係咁樣噶啦。都冇噶啦，今日我哋到下層嘅風扇啦，呢啲薄身啲嘅海邊風扇，係啦，一樣有電子顯示啦 ，Type C 充電，薄身嘅，好薄好薄好薄，兩隻手指86。另外呢度都有款都係薄身嘅，薄身呢款可以咁樣，係啦，或者我哋擺下邊啦，咁樣，係啊，唔好理啦，就咁啦。好啦，出街買。呢個36，好得意㗎，好得意㗎，36一個。大個就幾多啲錢咯，細個就平啲咯。好得意㗎，都係好得意嘅，招齊招寶啊！嚟啊！我哋呢度南華耳機區域啊嚇，一大扎新翻呢款啊，外格幾型仔啊，簡單又金色邊啦，長條型。最重要有數字顯示電量啦，仲要係 Type C 啊，方便大家啦，充電就一樣都係3個半鐘嘅續航力啊，充一次又可以用3個半鐘，總共可以充到20幾個鐘啦。另外之外呢啲入咗幾款咯，掛耳式嘅耳機啦，都係有數字顯示啦，都係 Type C 㗎啦，一大粒。呢度都有啲，都一樣係。咁樣啦，係啦，係啊，掛耳式黑色嘅，跟住我哋寬上邊啦，我哋上邊偏運動型嘅耳機啦，兩款，呢款就新翻嘅，佢入邊可以有內存64G 咁樣去聽入下啲歌嘅喺手機度放到，但係佢充電啦，就呢啲磁吸充電啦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呢款咧。我哋就係用呢個 Type C 充電嘅，就咁樣嘅。香水最低12蚊。係啦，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啦，唔同嘅充電，電量都係維持到一次可以用到6個鐘咁樣啦。日常防水啦，運動防水啦，一大量嘢啦。跟住隔離我哋有呢款新翻啊！呢個掛住喺度啊，好用，好細好用。都係入耳式。一次性浴巾4蚊一包，冇膠式嘅，咁呢個掛喺條頸度，方便你撳下大細聲啦，又有都係 Type C 充電嘅。地下一層有超多實用嘢。近排好 hit 啊！呢款都真係，好多人中意掛頸。跟住呢個有數字顯示啦，都係校下大細聲啦，有得。學生辦公都可以。好過我哋平時用嗰啲耳機冇得校大細聲啦，暫時就。唔同顏色揀啦，我哋有粉紅色、有紫色咁樣咯。咁你見到啦，仲可以插埋 SD 卡入歌，咁你就立晚都唔使連住啦，插張卡落去就可以聽歌啦。插張卡落去就可以聽歌啦。睇一睇佢充電係咩頭啦，充電都係 Type C 頭嘅。係啊。跟住都係一大扎，俾大家揀下啦，嚟到可以好多耳機仔唔同造型。我哋另外都有一款嘅，咁大家可以揀翻啦，中意藍牙5.0定5.3啦，都係一樣噶啦。呢啲基本上方便大家做下運動，又可以唔使連電話，唔使帶電話就咁插幾卡聽歌。隔離就到我哋嘅充電寶啦。呢排真係要介紹呢個機甲戰術充電啊！一拉一彈，攞粒電池出嚟，換個粒新電擺落去，又可以充過啦。講真，你袋呢個
袋10粒你都唔覺得佢重啦，唔話炸啦，袋5粒啦，冇10粒咁誇張，袋2粒都夠你用啦，係咪先？出啦，C 頭出 C 頭啦，大家可以 C 頭或者 Lightning 啦。佢 Type C in out 嘅，咁你另外喎係喎，介紹翻呢粒電先。呢粒電你另外仲可以買個盒去充爆佢嘅。咁當以前換啦，我哋好耐以前啲電話都咁換電㗎啦，都係電池充電，擺落去用，好使好用啦。跟住另外佢個朋友差唔多顏色嘅呢款，呢一款Type C 充電啦，有 USB 頭啦，自帶2條線啦。最重要係咩啊？返大陸啊，去日本啊都可以用到啦，兩腳頭一插落去，咁你就充電咯喎。充電都唔緊要，充緊呢嚿電之餘，仲可以充埋你其他電話，插條線就充埋部電話，當火牛用啦。係啊，1萬毫安火牛用，都限22.5得，係咯。得意，最得意係佢啦，照唔照得㗎你個鏡頭？咁啊，開個電啦。你見到喺度好型，上緊電啦，有電嘅。俾人試過冇得。開有啦，係啦。咁樣啦，跟住另外仲有個掛鈎可以掛喺書包度啦，話明戶外用啊嘛。綠色軍用裝，靚仔仔啦。跟另外仲有啲咩啊？最重要係佢仲有條 Type C 線俾你充電啊嘛。咦，仲可以寫㗎喎！係啊，哇！一收一彈，一拉，hold 住，係啦，再收彈，係啦。咁啊，長撳熄翻盞燈啦，呢啲好方便嘅嘢啦，都係。細個嘅無線充電啦，真係好細個，手掌心咁細個，我隻手都細㗎啦 ，Tempo 咁樣一包紙巾仔咁樣。幾多呢？500。呢個5000啫，雖然但係細個嘛，睇真係唔覺㗎，攞上手輕騎㗎，好輕㗎。佢有 LED 燈數字顯示啦、數顯啦，所謂嘅，仲有無線充電有線出。我哋呢個防爆履歷袋啊，點用呢？打開佢，將你啲充電寶、電池擺晒落去，冚埋，就算爆啊，佢都喺個袋入邊，嘣，脹咗，收翻埋，就唔會爆咗出嚟啦。安全係數提升咗幾多啊？即刻升幾個級啊？都係新翻。新翻㗎。跟住一大量啦，我哋都有啲新翻嘅，呢啲就快充啦。呢度有個頭，一插即用啦，又係線都唔使帶啦。呢啲主打呢個一樣啊，呢個同頭先我哋嗰個有兩腳頭嘅一樣啦。等我開一開鎖先。冇啊，得呢度。係啊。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呢款啦，呢個盒。有無線充電啦，成個幾型個機甲盒，透明膠殼，有數字顯示到個瓦數啦，佢最大瓦數啦，電量啦，最緊要係咩？有兩腳頭，去唔同地方都用到啦啊！一樣啦，有 Type C in out 同埋 USB。去睇下呢個造型先。呢款啦，冇人充電，有人充電。咁呢啲佢有唔同嘅 function 啦，你可能係清潔下你塊面啦，或者導入一啲你平時敷嘅嗰啲嘢啦，導入面霜咁樣啦，你可以刮下塊面啦。唔係你搽落塊面度，咁你係刮，咁你刮一刮手都得㗎，你刮，你唔會嘥到嘛？你確保每一個都用到，係啦，每一個都用到咁刮，係啦。係咪係插係咩電嚟啊？哦，充電嘅 Type C 線呢度。我插呢度。係啦，呢個長撳開，撳晒佢。個後邊出風嘅。
哦，都會有邊度嘅嗰度吸咩啊？冇乜方都幾檔噶嘛有，係都係咁咯。係嚇？有咩食啊？呢一個黑色，我哋喺側邊有佢，你睇下，如果你想要銀色，你就揾一個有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